先生唔好意思啊，CCTV 打落嚟咧就話俾我聽，你好似唔覺意咧就放咗啲香水入個袋嗰度。咁我都知我哋啲香水咧就好吸引嘅，我哋有成萬支香水喺度，你可以慢慢試，大把時間。不過咧就貼咗通告話唔俾帶走嘅。嚇、有通告咩？點解我睇唔到嘅？可能我有啲老花啦。唔緊要，睇唔到唔緊要嘅。我而家話你知，咁你聽力正常噶嘛？識聽中文，廣東話 OK 噶嘛？Oh yes well，我喺外國翻嚟，用英文溝通會比較好啲咯。但係廣東話我 OK 嘅。啊，咁你明白就最好啦。咁拎翻出嚟就簡單啲咯。嚇、幾簡單啊！即係唔使我哋打交啊，警察叔叔咁咯，明唔明啊，傻佬？好，明白。咦？好似仲有其他大支裝嘅喎。嚇、嗰啲唔係嚟嘅喎。唔好玩啦，唔咩係啊？唔通你帶成袋香水入嚟有間鋪試香水，咁搞笑咩？ You are very romantic。你啱。哇！成大橫，又食又拎，唔怪之得出面啲鋪頭都執晒笠啦。啊！呢單嘢一入埋你數啊，肥仔，想走埋位啊！哇！成大袋呢條肥仔，多睇下攞啲咩先。嬌蘭限量版，識貨啊！呢個係個女士裝嚟嘅，攞翻去送俾人啊！呢隻男士裝 Boudel Chanel， 堪稱為渣男香水。呢隻就係男士裝 David Off Cool Water， 性價比超高，800幾蚊啫。Bulgari 車輪絕版香水，我哋公司咧全部都係賣絕版香水。呢個就係 Gucci， 呢條肥仔連香水試用裝188蚊，佢都要攞埋走。呢個抵到爛啊！而家做緊優惠，180蚊5支5ml 嘅男士香水。呢個就係粉紅色嘅女士版，包裝咧開嚟睇下先，等陣先啊，就咁樣嘅5支裝，咁都要攞5支裝，係入邊5支咧？基本上就係有呢個 David Off 啦，有 CK 啦。其實我哋係會做一個盲盒，隨機咁抽5款嘅，所有咁有啲係限量版啦，有啲就普通冇咁稀有嘅，咁就抽5支裝。肥仔同你講啦，而家我哋做緊優惠，只要你哋留言話想要，跟住 follow 我 tag 你最多朋友嗰個 follow 最多朋友嗰個優先抽，嗰啲人係優先抽獎，一個月會抽到10份。你哋只要需要俾個運費嘅順豐運費，你哋俾我就寄到你屋企。記住啊，係新優惠先做呢個，即係當然啦。你哋其實買都好抵嘅，188蚊啫嘛，5支裝。咁如果好似肥仔呢啲咁嘅又貪小便宜又唔想俾錢，就記得報名抽獎啦。多謝各位支持啊！